Hello， 大家好，我係 Eric。Montreal 嘅第二日，今日咧好好天啊！而家時間係11點半，咁我哋而家咧就落去 Airbnb 附近嘅街道啦，就諗住食一間早餐，食 bagel。食完 bagel 咧，食埋肉醬薯條，然之後就開始我哋今日嘅行程。話說今日真係超級好彩，咁我哋去緊嘅嗰間 bagel 咧，行大概10分鐘就到㗎啦。咁我哋就即刻出發 ，Let's go！嚟到啦，啱啱買咗2個 bagel， 即刻試食下先。佢咧呢個 bagel 咧入面係幾有 feel 嘅。首先佢係好多嘅配搭啦，勁多款嘅 bagel 皮同埋勁多款餡啦。咁同埋入面嗰啲麵粉皮咧係即猜咯，有個勁大嘅烤爐喺中間，即刻整熱完即刻食。OK， 咁第一個拆出嚟呢個咧係我哋嗌咗一個，呢個係 Rosemary Club Sandwich 嘅。咁啊有啲番茄啊、菜啊、ham 啊咁咯。但係其實我想講咧，我對 bagel 係冇興趣嘅完全，因為我覺得 bagel 係勁硬咯。OK， 咁我試下啦。First bite， 都唔知大家有冇食過 bagel 啊 ？bagel 個皮真係好硬喎！我有個朋友佢係做 bagel 好叻㗎，佢可以將 bagel 皮做到勁腍咯，好似食蛋糕勁煙韌咯。但係呢個咧，介乎於煙韌同埋硬咯。嗱，另一個就係三文魚嘅 bagel， 咁有少少話啲咩橄欖啦、山洋葱、番茄，跟住 mayonnaise、楓糖蘋果嘅味道嘅 bagel， 咁就試下啦。OK。唔知好酸。第一個爬麥得太大，有啲痛。唔係 mayonnaise 嚟嘅，芝士嚟嘅。呢個 OK， 呢個幾好食。啲三文魚幾香，成個感覺好新鮮咯。呢個做早餐係唔差。嗰個都 OK， 但係嗰個係指一個普通嘅三文治咯。我交俾你試食下。好硬啊！好硬，但係啲料好好味。呢個睇落係正啲嘅，係呢個望落去再豐富啲。係啦，邊個好食啲啊？你覺得？一樣咁好食，因為所有材料都係我中意。我會覺得三文魚，因為我更中意食三文魚。我都係覺得三文魚好食。咁2個 bagel 我哋 total 埋單就食咗28蚊，加稅就係30幾蚊。如果你話用港紙計咧，就大概差唔多200蚊㗎啦。咁你話抵唔抵咧？我會話一試無妨咯，都係嚇，因為始終咧呢啲咁嘅signature鋪頭，佢定價高啲都係 make sense。咁但係咧，我想講佢呢一啲咁嘅 bagel 咧 ，ham、bacon 咧，全部都係啲加工食品咯。呢幾日係咁食加工食品咧，遲早會有腎病，真係唔係講笑。OK， 咁我哋而家咧就轉場，即刻去第2度。咁我啱片頭話今日係超好彩啊嘛？點解咧？就係因為咧，我哋起身嗰陣發現咧，今日嘅呢個公共交通系統咧已經全面啟動啦。呢一個嘅罷工咧，好似今日係暫緩咗，咁所以咧有翻地鐵同巴士，咁只不過咧係有限度服務啦，班次咧係會少50% 嘅，少一半嘅。咁之但係咧，所有嘅時段都有提供服務。換句話嚟講咧，就唔使好似琴日咁樣，朝早9點到2點先有車，2點到6點，6點打後又冇車咁樣。咁我哋行程咧就可以早啲開始，同埋又可以彈性啲啦，十分之好。我哋而家咧就行8分鐘去食第2間嘅名物肉醬薯條。OK， 咁啱啱就喺呢一個餐廳買咗啦。我想講勁聚手喎，成個磚咁喎。咁咧佢入面有好多款嘅，我哋嗌咗嘅嗰個咧就係一個叫咩啊？碎牛肉嘅，哇！
碎牛肉嘅芝士嘅 Poutine 啊，就係咁 Poutine 就係哇，咁 Poutine就係 Montreal 一個好出名嘅食物啦。咁但係我有個好重要嘅問題就係我冇叉，咁所以我唯有咧即係試一試食。我嘗試下多啲 ingredient 一齊食啊！好食，但係咧有啲辣，因為我哋唔係好食得辣嘅，佢嗰啲 red pepper 有啲辣。我同你講呢個肯定食得飽，兩個人食都肯定食得飽。呢個係 regular，我哋買咗大概17個幾，計埋稅20蚊雞左右。我覺得呢個係應該抵食過 bagel 啊！係啦，咁我哋而家咧再搭巴士去呢一個教堂聖母堂。走啦，趕時間。有冇觀眾細個係有打 CS？ 有打過，一定對呢個場景覺得好熟悉㗎。意大利罕戰嘅地圖。喂 ，hello！ 啱啱我哋咧搭完巴士，幾經辛苦，終於有一架巴士可以搭，就嚟到呢一度啊，聖若瑟教堂。我身後呢一個，哇！你見到佢係勁宏偉喎，咩事？鏡頭睇可能唔係好清楚，但係肉眼睇係勁高咯，個教堂勁震撼。前面咧就係一個正統嘅入口啦，我哋就喺後面呢度入嚟行小路。我係未試過有巴士搭會咁開心，過到嚟我感受到啊！巴士係超正咁你見到啦，一入門口有一個嘅大嘅像，應該就係 Joseph 啊，叫做聖若瑟像啦。咁然後再行後去就係嗰個教堂嘅全貌。咁我而家咧就同大家上去睇下呢間教堂啦。步入教堂嘅時候，去到教堂嘅樓下啦。我想講喺正樓下睇咧，好似冇喺離遠睇咁宏偉嘅話。但係都好靚，同埋咧佢似乎係播緊一啲鐘聲。我想講呢個景點係十分之值得嚟嘅，居高臨下，仲要係勁少遊客咯。我唔知係因為今日平日定係咩啊？你睇下，大地在我腳下，超正，冇人咧影相係會爽好多。你睇下佢呢啲樓梯係好似返咗 Con U 啊，Con U 梅堂嗰啲樓梯，哇！景色超級開揚啊！咩事？超高，勁正喎！呢度我諗真係 Montreal 最高嘅地方咯，一覽眾山小。呢個我水平線望出去咧係全部嘢都矮過我。跟住後面呢度咧就係嗰個嘅教堂，我哋已經接近上到最高啦。上面可以再上嘅，咁但係呢度已經係超級高。好啦，咁我而家上去最高峰啦，勁宏偉。超級靚。OK， 搞掂啦！行完呢一個嘅聖 Joseph 教堂啦，好靚，講真好靚。不過咧，今晚嗰個咧聽聞係仲靚 ，OK？ 因為今晚嗰個教堂咧係真係超級旅遊景點，就係位於舊城區啦。咁所以我哋而家咧就要出發，而家晏晝3點半，我哋即刻出發去舊城區。Let's go！ 嚟到啦，聖母聖殿一邊咧係維修緊，另一邊咧就搞掂嘅。終於嚟到，而家時間咧啱啱好5點9啊，6點有 show， 5點9就要入場啦。你見到前面啲人咧已經排緊隊啦。呢度咧係位於 Montreal 嘅downtown最中心嘅位置啦，勁多人嚟嘅一個教堂啦，叫做咁咧。佢入面有個好靚嘅光影 show 啦 ，The Aura Experience 係啦。咁我哋而家就要入去睇呢個 show 啦，唔知睇幾耐，但係應該係好睇嘅，好多人都推介，咁我哋就入去睇下啦。OK 嗱，去到樓下啦，勁多人排隊，唔知有冇劃位啊？冇劃位，可能我哋已經企最後。
OK， 咁啊啱啱睇完個 show 啦，出到嚟啦。個 show 咧就30分鐘。咁首先我一出到嚟想講嘅嘢咧，就係呢度啲人咧嗰個整體嘅嗰個質素都幾高嘅啫。因為咧佢入面係唔俾影相、唔俾拍片啦。開咗波之後，真係冇人拎部手機出嚟喎。咁同埋 even 咧有好多小朋友睇啦，咁但係我睇成場 show 30分鐘咧係超級之安靜，冇影響到我哋睇 show 咯，咁所以呢個係抵讚。講翻個 show 啦，30分鐘有燈光有音樂，但係整體而言咧，我覺得就十分之一般。佢呢個係似迪士尼嗰啲小小世界嘅加強再加強版咯。整體嚟講係好睇嘅，咁但係你話值唔值37蚊一個人呢？我會有保留。咁但係啊 ，given that 因為入去呢個教堂本身都係要俾錢嘅，即係 even 你朝早入去咧，你都係要俾錢。咁所以咧，你當個 show 係廿零蚊咯，係咯。咁如果你話廿零蚊睇個 show，咁感受一下呢度嘅宗教文化背景或者係法國嘅風情，咁我覺得都 OK 嘅。一場嚟到冇理由唔試下嘅，係咪先？咁幾好嘅。今日要做嘅行程咧，大致上都做晒㗎啦。要睇摩天輪啦，食晚係咩？仲有㗎？OK，咁而家我哋就突然有多個突發行程，就係諗住去睇下個摩天輪，睇下同呢個維港 AIA 嗰個爭幾遠咯。咁然後去食嘢啦，食完嘢就應該搞掂今日嘅行程㗎啦。OK，咁而家我哋嚟到餐廳坐低咗啦。咁呢間餐廳咧就係食意粉嘅，咁就係喺呢一個嘅聖母聖殿嘅附近行大概5分鐘到啦。咁我哋一開始喺出面見到勁高級啦，都諗緊入唔入嚟，但係我哋見到個價錢咧都可以接受，咁啊入嚟試下啦。咁佢一開始有幾個餐前嘅包啦，呢度佢有個 menu 啦，係寫住有個沙律吧。如果你淨係食沙律咧，就要15蚊。但係如果有啲 spaghetti 講緊20蚊啊、21、2蚊，我諗就可以攞埋沙律吧。但係我唔肯定啊，我都係臨埋單我先知道嘅啫。而家食住先，過到嚟一直都係食三文治沙律、bagel。薯條，終於可以食一餐正式少少嘅主食啦，好好食啊！佢個沙律咧好正啊，佢係好香嘅 herbs 嘅味咯，同埋好有嚼口喎。呢啲唔知咩嚟，好似係嗰啲麵粉咁嘅嘢。試下呢一個包啦，一個嘅普通牛油餐包仔。佢入面咧，應該係有啲洋葱啊，洋葱牛油包超香，好味，超好食。我已經幻想到個 spaghetti 應該係超好食。呢間鋪頭嘅質素咧，連前菜都咁好食咧，應該唔會差得去邊。OK， 嚟到啦呢個 spaghetti， 咁呢個意粉咧就係一個餃子粉嚟嘅，佢唔係長嘅 spaghetti， 係餃子粉。咁同埋有啲乳酪啦、玫瑰露啦、白葡萄酒啦、玫瑰醬同埋法式洋葱，聞落係有酒味嘅。OK， 咁啊即刻試下味啦。佢呢個咧係嗰啲嘅餃子意粉，睇嚿餃子咁。仲有一隻係綠色嘅，係好明顯食得到酒味啦。意大利麵嗰個麵質都係有咬口嘅，都係正嘅。咁只不過咧，佢呢度係冇肉嘅，呢個應該係素嘅麵咯。但係幾好食。跟住去到第二個啦，最 signature 嘅肉醬意粉 spaghetti。勁香嘅 rosemary 嘅味道，佢話呢一個醬係 homemade 嘅，咁啊試下佢呢一個嘅味道如何啊？佢呢個 homemade 醬咧係偏酸嘅，冇乜甜味嘅。就想講出色嘅唔係嗰個醬喎，係個意粉喎，佢係用幼嘅意大利麵啦，食落去係幾有咬口啊！可能咧，我哋叫呢兩個咧，都係屬於佢嘅低配版，即係唔係話有好多肉啊、好多剩嘅成分，咁所以咧，好似爭緊少少肉嘅口感。但我自己覺得食落嗰個感覺冇嗰個洋葱包咁驚豔。我覺得佢所有嘅味道都係我中意食嘅，即使佢係冇任何嘅肉都好啦。其實佢啲醬係好出色咯，我係可以食晒成碟。你自己中意酸啲定係甜啲嘅肉醬意粉㗎？肉醬意粉我係中意甜啊，同埋中意多肉嗰種肉嘅口感。不過都係嗰句啦，你睇我身邊嘅環境，食個 vibe 都抵啦，係咪先？影相都抵啦，係咯，就係咁咯。咁啊，呢餐晚餐出到去同大家講食咗幾多錢？
翻嚟啦。我而家咧就喺呢一個嘅摩天輪嘅旁邊啦，喺正條河度啦，已經超級靚風景。咁啊話説啱啱食完嗰個意粉啦。total 埋單咧係唔使俾嗰個沙律巴嘅，2個意粉20加20 40零蚊，再加埋稅同 tips 咧50幾蚊就搞掂，咁啊 OK 嘅，值得一試嘅呢個價錢。咁然後咧你可以見到我身後咧呢一棟藍色嘅嘢咧，其實係 zip line 啊，由上面呢度一直咁樣延伸出去啊，呢度係有得玩 zip line 嘅，咁樣一直去。勁恐怖，我係唔玩得嘅呢啲。咁睇下摩天輪啦，咁咧聽聞摩天輪咧係都幾貴嘅，我話冇乜興趣嘅，始終我對高咧有啲恐懼。咁所以咧，我諗住喺附近漫步一下，感受一下呢度嘅浪漫情懷就算啦。咁你見到啊，呢條街咧附近係有啲類似 souvenir 嘅鋪頭啦。今日先至係我辭職嘅第3個假期。就已經喺 Montreal 呢一邊，所以我都冇乜時間去 explore 呢個 Toronto 嘅景點或者好玩嘅地方。上年7月尾一過到嚟，搞掂晒啲嘢，揾咗1個月工，即刻做10個月做到而家，係時候要休息下。咁呢個係個幾好嘅時機，辭職同開工之前嘅一段時間可以去唞唞。係啦，咁今日就係我哋 Quebec 省之旅嘅第2日，喺 Montreal 嘅第2日。咁聽日一朝早咧，我哋就會出發去另一個 city 啦。咁就係呢一個 Quebec City。Montreal 嘅旅途咧就暫告一段落。咁我覺得呢度咧係我未去過嘅地方啦，好明顯。下條片就會係 Quebec 嘅旅程啦。咁啊，中意我影片個 like 啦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share 俾你朋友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係咁先，拜。